送俾心套套我就唔會，我就差唔多唔記得。Hello， 你哋好，四海為家。忙到不知幾點。Hello， 歡迎創造未來。咁，小藍你瞓咗覺未啊？多謝你哋個關注。你哋瞓咗覺未啊？你哋要唔要瞓覺啦？瞓着覺未啊？點解全部人都唔講嘢喺度定住？聽到我講嘢未啊？你哋全部定喺度，又唔講嘢，又唔出聲。多謝小陳嘅通過分享過嚟嘅。靜靜雞睇我。OK。我講咩？我話你哋都唔講嘢，全部都喺度定緊嘅，全部啲人都喺度定緊。宇宙空間變咗啦，創造未來都變咗啦，仲有肥羊已經變咗。PG13你好，麵包你好，22你好。歡迎華哥，歡迎會飛嘅小號。多謝你哋嘅關注，一定要流淚唔得，我絕對唔會睇哭。眼淚若然多，用背脊唱情歌。OK， 我哋倒計時。眼淚若然多，用背脊唱情歌。多謝你打嘅招呼。一個俾心套套，即刻落波！我要落波啊！你仲喺度擺攤？多謝老百姓，多謝老百姓。唔畀落，咁你送我俾心套套我唔落咯。一杯冰美式，你哋好。我啱入嚟，你話落波，我依家又繼續落得未？U。咁你哋全部人關注我咯，唔畀走。叫我哭出嚟啊！哭唔出我，sorry。其實唔可以成日發嬲㗎，即係成日心情唔好嘅話，對身體都唔好㗎。係啊，小貓碎冰冰，唔畀走。是的，咁都畀你猜到嘅，碎冰冰，犀利。眼淚若然多，用背脊唱情歌。碎冰冰，你真係神人嚟㗎！多謝，歡迎大家。小號做咩咁夜都唔瞓覺啊？唔使打遊戲咩？係啊，佢哋都係神人嚟㗎。你想走退唔出我直播間，我唔信。
係咪你唔願意走啊？眼淚若嫌多，用背脊唱情歌。眼淚若嫌多，用背脊唱情歌。見到我都唔想走出去，我先唔信啊！人哋早就想走出去啦，只係佢個手機係有啲安卓嗰啲可能係舊手機吧，鼠標都暗爛啦，退唔出去。咁你將你嘅電腦砸爛佢咯，咁咪冇留喺我度咯。眼淚若嫌多，用背脊唱情歌。只唱一句啊，係嘅，冇問題，只唱一句。如果你送咗比心兔兔俾我嘅話，我唱晒俾你聽。你唔想出去喎，咁你咪唔出去咯。主播，講普通話冇問題。咁如果我普通話嘅話講得難聽，你哋會唔會走啊？邊係喎？你好討厭。多謝，唔係呢個意思啊 ，sorry。冇走啊！千祈冇走啊！千祈冇走啊！因為走咗嘅話就唔好啦。邊個好似你哋咁樣講嘢嘅喎？傻豬！個個人都做我兄弟佬算啦，咁講嘢，成日同我咁樣講嘢，搞到我好似男仔咁。咁你哋做男生好啦，當我係男生好啦，次次都咁對我講嘢，尤其嗰個 U 啊，最後講咩喎，笑死！又唔係我攞佢個手逼住你，又唔係我用隻手逼住你哋出去講下。嗰個肥羊又係啊，咁後生走咩走啊？講前進，我就係賴你啊，點啊？仲有嗰個肥羊，討厭！只要你哋留喺我度超過咗10秒鐘，並且仲喺度評論我或者笑我嘅呢啲人，我呢就喺度同你哋提供一下嗰個情緒價值啊嘛。Hello Gigi，Hello Gigi， 只要你哋留喺我直播間度。Hello Gigi， 好耐冇見。Hello Gigi， 只要你哋留喺我嘅直播間，就係無論我哭定係笑，你哋如果跟住笑嘅話，你講笑啫，我都好認真㗎，因為我好容易傷心，聽咗之後。多謝財神爺嘅點讚，多謝你送嘅小心心，大家快啲點粉絲燈牌啊！眼淚若嫌多，多謝你送嘅，我只需要一個比心兔兔，我立即就落播。歡迎 you， 馬上。我平時都唔會咁啊，我今日就咁啫。歡迎嗰個怪，仲有葉上路。可以，但係呢，咁卡嘅。我真係要落啦，咁鬼卡，太卡啦，唔得啦，真係要落啦！比心兔兔，你可以留住我，但係冇人留啊嘛。可以唔落播？我聽日幾時開播？聽日8點半9點啦。聽日8點半9點鐘準時。
淚若鹽多，用背脊唱情歌。唉，我係講真，我係講真㗎。我係講真㗎，你哋可唔可以認真少少啊？大佬，各位聽好啦，眼淚若鹽多，用背脊唱情歌。幫緊我 OK 冇問題。我而家眯埋眼，撐大眼嗰一刻，我眯埋眼10秒鐘啦，撐大眼一刻，我要睇。我唔隔日啦，我聽日就要直播。OK，唉，點解冇人笑嘅？口水都流出嚟啦，差唔多啦。太污糟邋遢。咁肯定唔係啦，好明顯嗰個 ILM 係亂評論㗎啦，衰到鬼咁你哋。眼淚若鹽多，用背脊唱情歌。你好啊，有你真好。多謝劉月強。我依家係我點解你哋會刷到我呢？因為呢，我話要我俾心兔兔嘅，佢哋個個人都話送俾我，然之後呢，佢哋全部都冇送，然之後我就等到依家啦。因為佢哋想我，就係佢哋想我唔好好休息喎。多謝你送嘅棒棒糖，8個棒棒糖，多謝。你好嘛，多謝。有一個肥羊講嘅，但係佢都唔見咗啦。我應承，好，我應承你。咁你送咗先，我先應承啊！你送咗先，我先至做到啊！但係你冇送我做唔到啦。多謝向榮嘅分享。哇！俾心兔兔。你問我送禮物，都冇人送啊！睇，哇塞！唔好意思，嗰個 U 依家到你啦。如果你依家就係想離開我嘅直播間，我呢一世都記住你。多謝肥羊。你先係啊！你先係啊，就喺度講。
OK，我而家先唔落播啦。多謝，一世都記住我。你受唔起我都記得㗎，點算啊？再講多幾句嘢啦，多謝64927，你好。反正你又冇送俾我。多謝劉月強，你哋好。多謝萬事如意，你哋好。有你真好，點解唔講嘢嘅？咁我隻 ILM 送啦。哇！我都覺得你好得意啊！你係最可愛嘅男孩子嚟啊！嗰個 U 仲喺度發個狗頭。睇住我就夠啦，多謝飛嚟秋月涼風。多謝肥羊。冇，千祈咁冇咁惡啊！對人哋，點解我個 U 講嘢咁暴躁嘅？嗰個 U 太暴躁啦！如果有人送禮物畀我，我立即去幫你去買包涼茶畀你飲一下，降下火。係咪最近食熱氣咗啊？哦，佢講你先，我睇下佢講你咩先。哦，反正你都唔送畀我嘅。多謝關注，有你真好，馬上幾時到有你真好送畀我啊？幾時到有你真好送畀我啊？嗰個 U 嘅話，我哋就將嗰個 U 嗰個男生定喺熱氣球，唔係定喺比心兔兔啦。你冇講錯，不過佢講過，佢都話唔想送畀我喎。佢講過話唔想送畀我喎。Hello，歡迎你哋好。多謝有你真好嘅粉絲燈牌。仲有一個小心心。哦，嗰個有你真好又咪唔講嘢。多謝榮少。都冇辦法，呢個係佢嘅自由。咁我哋咁樣啦。OK，我錄到。我哋咁樣啦，一直唱呢首歌，等佢出現。嗰個歡迎 MU 嗰個 U 嗰個男生係咪啊？眼淚若鹽多，用背脊唱情歌。眼淚若鹽多，用背脊唱情歌。可以望穿我心裏痛什麼？眼淚若鹽多，用背脊唱情歌。難道從後腦可以看穿我？你唱歌真的要命？呢位男生怎麼要命了？點樣要命啊？其實可唔可以同我講下？眼淚若鹽多，
用背脊唱情歌，嗰個 U 肯定唔睇我咯，係咪因為你哋喺度嘈交啊？一杯冰你識，你哋好。我而家坐等一個比心吐吐。眼淚若鹽多，用背脊唱情歌，難道從後腦可以望穿我心裡痛什？唱得不好聽，想要我的名。咁你送我比心吐吐睇下實力，我唱一首超好聽嘅畀你聽，好唔好？你唔講嘢，眼淚若鹽多，用背脊唱情歌。呢首歌我要唱100次嘅成，我仲差99次唱呢一句話。眼淚若鹽多，用背脊唱情歌。眼淚若鹽多，用背脊唱情歌。眼淚若鹽多，用背脊唱。唉，唔唱啦。OK，冇問題嘅。你哋點解唔瞓覺嘅？咁鬼夜。等。因為你一直唱歌，我唱歌難聽。仲有，咁你又唔瞓覺？係啊，因為咧有一個男仔叫做就係有一個榜一，佢係肥羊嚟嘅。然之後咧，佢送咗一個比心吐吐，佢叫我遲啲落播。咁如果有人送大咗一啲嘅，送嗰啲熱氣球嗰啲，咁我就早啲落啦，可以。Hello， 眼淚若鹽多，用背脊唱情歌。難道從後腦可以望穿我心裡痛什麼？哭就唔可以錄。OK，咁我都係笑一下咯。紅口如喉了，眼淚若鹽多。呢個肥羊唔喺度嘅，我係咪可以錄播啦？好親切嘅口音，OK 嘅。嗰個肥羊唔喺度啊，我係咪可以錄播啦，各位？眼淚若鹽多，咁早瞓覺咩？嗰個太太，小太你咁早瞓覺㗎？咁我係咪可以講嘢？可以嘅。嗰個 U 都唔喺度啦，我哋睇一下。哦，小吳全部唔講嘢，周周唔講嘢，太太唔講嘢，小皮皮全部唔講嘢。OK，冇問題。一個比心吐吐，我立即落播，立即落播。多謝周周嘅點讚，多謝。剛剛嚟 OK，冇問題。講咩嘢？我話一個比心吐吐，我立即落播。終於等到等到有幾個有實力嘅男生過嚟，一個比心吐吐立即落播，馬上即刻。眼淚若鹽多，你落播對有咩好處？冇，我係廣東嘅。
馬上安排起身，即刻安排。Hello， 歡迎大家。咁我真係落播啦，我真嘅要落播啦。各位將晚安打喺我嘅評論區度，我真係要落播啦！呢個俾心兔兔可以留我一陣，我真係要落播啦，各位。你哋將嗰個晚安打喺我嘅評論區上面啦，我要同你哋講拜拜。邊個可以就係一個俾心兔兔支撐一下我就先唔落播先啦。眼淚若鹽多，歡迎大家。哇哦！多謝送嘅小禮物，多謝送嘅小禮物畀我。多謝晴晴最好啦，冇問題㗎，你唔送畀我都得嘅。多謝關注，多謝重新取關我又關注我，俾心兔兔立即安排起身。多謝你哋嘅關注喎！哇塞，晴晴咁潮流嘅，原來你哋全部人都咁潮㗎，犀利！眼淚若鹽多，用背脊唱情歌。肥羊又唔講嘢，係咪剛剛去睇咗其他女生啊？然之後返嚟啊？Hello， 你哋好，大家晚安，祝大家晚安啦！我依家要關播啦。跑龍頭，你哋好，因為點解呢？因為咧今日會吧，咁肯定會啦，係咪先？你對我你對我有少少好，咁你對人哋咁好，咁肯定會㗎嘛。正常嘅咧都會嘅。最佳跑龍套你好，多謝。Hello， 歡迎大家，多謝你哋嘅關注。世事沒如歌，期盼如歌。歡迎嗰個949277，你好，真係嘅咩？我依家落播啦，可以咩？可以冇問題，但係我唱完之後咧，你哋要獎勵一下我。係啊，你哋快啲留住我啊！送我俾心兔兔，獎勵一個小心心。唱一大段畀你聽，聽呢個。等等，唱一大段畀你聽。Hello， 北極熊，你哋好。麻煩各位都不忘我。
連住我怎麼敢去唱情歌？然而我想揀今日來牢牢我起初的願的人請你幫數，但想不塗下唇油，唔塗嘅，塗咩唇油啊？你想我介紹俾你係咪啊？Oh no！等一下，嗱，你鍾意嘅話，可以望穿我心裏痛什麼，像全裸。眼都忘掉我。我唱後面嗰段畀你。尚有沉重的幾句，非要唱不可。世事沒如果，別再期盼如果。明明放低的你，經已唱新歌。我尚在如此，不知走將着別離的歌。失去你，唯有等歌迷去喜歡我。唔得啊，太我喉嚨唔係幾好 ，sorry。OK 冇問題嘅，我嘅比心兔兔呢，要命就要命咯，講話就要命啫，次次直播間你入咪入嚟睇我，係咪啊？仲話要你咗命 ，Hello， 喂，咁大家晚安，小心心，小心心，我已經唱到喉嚨都要拆晒啦。晚安，小心心，小心心，水心兔兔，鼻心兔兔，還真的是，拜拜。快啲同我講晚安啦，所有人，13個人，每個人同我講下晚安。他在我這裡肯定挺久的，因為，晚安，因為呢，佢，薯餅好耐冇見，我都係唔落先啦。Hello， 你哋好。佢應該嗰個 ILM 比攞個有你真好呢，會更加同我更加熟吧。我冇半夜直播嘅，sorry，我都比較早瞓。歡迎阿澤，你哋好。薯餅，快啲做粉絲燈牌啊！唔係我嚟嘅。順遊啊！你去搜索 YSL 嘅圓管嘅口紅 YSL 圓嗰隻管嘅，咁呢，再塗一下，我唔塗啦。我唔塗啦，你去搜索啦 YSL 軟管嘅，但係色號嘅話，我確實唔記得啦，因為太耐啦。呢支唇膏可以用比較耐。
多謝你哋可以關注一下我。LYH 你好，多謝你哋。點解唔覆私信？因為你雖然續燈牌啫，但係你好耐都冇送過禮物畀我。佢確實同我比較熟，啲吧？你哋可以關注下我。多謝你哋嘅關注，所有人馬上即刻關注下我，好唔好？怎麼怕是我？我冇怕是你嘅。我一直同你講嘢啊！我依家留喺呢度就係因為同你傾下偈。取關再關注可以嗎？唔可以。你哋如果真係想取關我真係唔怪你哋，因為我覺得你哋男生嘅話都會取關我㗎。我依家唔怪你哋啦，我都唔會為咗呢件事唔開心，因為之前嘅話你哋好多人關注我之後取關我就覺得唔開心啊嘛。但係後面覺得隨便啦，你哋反正都會關注，反正都會取關我嘅咁，所以嘅話你係女仔嚟㗎薯餅，我唔信你。我有12級燈牌啊，但係我哋都冇關注，我都冇關注佢哋啊。後面就成熟咗，慢慢就習慣咗失去。係啊，所以你哋可以關注我。你哋取關我唔會講你哋㗎，就係你哋取關我唔會話你哋㗎。歡迎大家。咁嘅話，你唔關注人就係我嘅錯啊！講就唔會啫，其實咪想哭。咁我畀你猜啱咗。Hello，阿姨，Hello，秋刀魚，你哋好。全部都話我嘅錯啊！好。好，你們好似得你一個係真心講我錯嘅啫，其他人都冇。好似係得你一個係講我錯嘅吧，其他人都係冇啊，都係開玩笑嘅啫。阿澤，你唔會係認真個噃？多謝你哋，多謝你哋一直喺呢度嘅，多謝所有支持我嘅人。我好認真㗎，真嘅咩？因為佢哋怕我，我唔怕你，笑死我啦！你哋驚唔驚我啊？驚我嘅打嘅1，唔驚我嘅立即同我打嘅2出嚟，快啲！我就知你哋唔聽我話。OK，之前嗰個葉尚龍咧，佢唔得閒吧？佢都好少睇直播啦，已經。佢好耐冇睇直播啦，因為冇得解，因為我依家你哋都唔點粉絲燈牌，多謝，你只係偶爾過嚟啫。7元真嘅咩？我變瘦咗啊？OK，咁你哋晚安，我要落播啦。覺得同我熟嘅立即
專屬會員有咩用？專屬會員，你開咗我話畀你知咯，因為都冇人開，只有一個人開咗吧。依家呢個月暫時一個人開，如果有人開嘅話，立即開。開咗嘅話對我有好處，因為咧我會成日直播，你哋可以成日見到我。世事沒如歌，多謝送畀我嘅禮物。咁我真係要落播啦！哇塞！多謝多謝。我會早啲休息㗎。你哋未好關注我嘅可以關注下我。多謝阿姨。睇嚟你哋都係有少少好嘅，都冇話咁衰嘅。晚上好啊，嗰個。多謝跑龍套。你哋快啲入嚟我呢度搶我個紅包。冇咗啦。我以為你哋真係送禮物畀我添，原嚟係搶呢個紅包送畀我嘅。哼！一個畀心兔兔立即落播，一個畀心兔兔立即落播。哼！多謝夢想旅行，你哋都長得好靚仔㗎，比較好睇吧。多謝龍仔，咁你唔好落播啦。好嘅，我唔落播啦。多謝有你真好。我又冇好大聲先，多謝有你真好。Hello，歡迎我個 X， 你好。多謝有你真好。Hello。有咩瓜食啊？笑死我啦 ！X， 我哋都係喺度好安靜咁傾偈，喺度講嘢。我哋好係安靜，好安靜。多謝送一個棒棒糖。我哋都係好安靜喺度講嘢啊！冇有咩瓜食㗎。原嚟係食瓜群眾啊！咁你真係邊度都走嚟走去啦〜因為我今日唱咗歌係唱咗100次嗰個用背脊唱情歌啊，眼淚若鹽多，用背脊唱情歌。感謝你哋嘅
嗯，可以點一首，但係咧，由於我喉嚨唔係比較好，可能唱得唔係幾好聽，但係咧，你想唔想點可以同我講啦？因為點歌嘅話，一個俾心兔兔點一首，你唔點可以同我講，因為我哋可以落播啦。邊個講我肥呀？天啊！你哋猜下我幾多斤，就話我肥，你唔好咁搞笑啦。咁你送點冇問題。咁你講你想聽咩歌，立即同我講一下。講下你想聽咩歌啦，同我講，我立即唱畀你聽。啊？等我睇下先。可唔可以換一首？換一首得唔得？X。可唔可以？你冇問，你又都冇問我識唔識唱。佢哋又喺度笑我咯。冇啊！你快啲換一首啊！千祈冇算啊！拜託拜託。千祈冇算啊！一啲都唔在線，sorry，我覺得。佢真係走咗。真的愛你冇問題㗎，真的愛你冇問題。俾心兔兔啦，到嗰個有你真好，冇問題啊！真的愛你，真的愛着你冇問題。你個俾心兔兔呢？ Hello， Hi。我哋等待有你真好嘅俾心兔兔。人哋送嘅唔算，肯定係有你真好送㗎。KOI 又咁講我係女仔嚟㗎。有你真好，點解唔點嘅？哇！大氣層點位，又咁樣講我，多謝多謝 KOI。佢哋講我冇良心啊！多謝 KOI 對我超級好，歡迎楊俊，好耐冇見。我喺廣東，中國嘅。
OK，真的愛着你係咪啊？唱 OK。我哋期待一下。但係你想聽呢首歌，你一啲都唔好。我話你唔好，我冇話首歌唔好，首歌正。你嘅話，依家係咁樣。呢首歌正，你嘅話咁。一般般吧。因為我嘅話，我覺得紳士啲嘅男生都紳士啲嘅人嘅話係比較好講嘢咯。係啊，我見到你就咁啊嘛。係啊，H 20歲。多謝你嘅支持。咁就算我放咗歌都咪冇俾新套套，唉。Hello everyone。Hello CD 你好。咁都好過你去 KTV 啊！我呢家係直接放俾你聽啊。好啦。
咁呢，我要落播啦，各位晚安，因為實在係太夜啦。一生中最愛點一個比心兔兔。多謝 CD 送畀我嘅第一個禮物小心心，多謝你。好耐冇見，係啊。又話想聽歌，比心兔兔呢？想聽咩歌可以同我講。Hello CD 你好，咁都畀你猜到嘅。歡迎大家。Hello SLIL 你好。真的愛你冇問題，你哋畀比心兔兔，我就直接同你哋放歌。可以。你哋千祈唔好評論嘅比心兔兔，我係話真嘅比心兔兔喎。多謝你哋全部評論我啲花玫瑰。OK，睇嚟我真係要落播啦。今晚嘅話係唔使唱歌。好。嗰個肥羊。OK。可以點歌立即話同我講喎，我而家睇下有咩歌先。你哋係咪真係唔點啦？唔點嘅話，我真係瞓覺啦啊！咁你哋同我講晚安啦，拜拜。多謝你哋關注一下我，多謝。關注一下我，快啲，晚安就唔使講，咁你係送禮物畀我咩？你都唔送嘅。Sunny 上才藝，唔好意思啊，我冇才藝嘅。你哋快啲同我講晚安啦，拜拜。因為你哋都冇留住我咯，比心兔兔啊，我係講。你比心兔兔同你嗰隻花像有啤酒唔同㗎嘛？拜拜。拜拜。聽日見大家。